個期貨同恒指嘅早盤分析，先就畫咗幾條周線圖嘅線啦。呢個灰色格橫行突破向上，尾段係陰燭、陽燭有力，陰燭冇力，陽燭有力，個勢係咁樣行緊嘅。然之後我哋揾個205.0有阻力啦，咁啊4小時啦，睇下點樣。重要嘅位置有啲咩？咁都係橫行突破回測，都係諗向上噶啦。咁啊，阻力呢度都俾咗你啦，咁啊高啲。而家呢一個位就肯定係買升咯，嚟到呢度。咁啊，佢一係呢條線升，一係呢條線升，呢兩個位都有機會嘅。咁啊，再睇細啲，睇下點樣落嚟。嗱，呢度好明顯嘅，有個600位咗嚟啊，去到負600啊，波段已經行好咗啦。咁落嚟嘅時候，呢下有力之後，其他都冇力嘅，跟住就震下咁。去到呢個咁嘅支持區域啦、橫頂啦、禁區啦，跟住佢有個好大力嘅一日噴上嚟，咁我估呢個位置咧，嗱拉子最尾嗰兩支係比之前嗰啲有力，呢啲係冇力噶，呢兩支有力已經俾佢吞沒咗，咁佢可能會喺呢個位頂住，呢度係頂住啊嘛，呢個底頂禁區，咁佢可能我覺得會落翻嚟呢啲位，再做一個W 咯，如果假設咁樣嘅話，咁就靚仔啦，做咗個 W 向上攻。咁我估佢一開波咧就會跌落嚟。如果佢有啲1分鐘頭啲 set 向下咧，我會試向下咯。咁啊，試翻到嚟呢度啦，有個禁區喺度啦，試翻嚟呢啲位啊，跟住就再諗埋升啦。我會係咁樣諗啊。咁啊，如果佢唔落嚟啊，呢個平你嘅。如果佢唔落嚟咧，你直接衝上去。佢可能震一震，跟住又突破，可能953向上做，咁啊，第二條關就喺度頂住咯，呢度又頂住，咁我都唔係俾佢做，或者佢突破埋呢一個，突破埋呢個咁咪做，先諗每條向上好啲咯，即係最好佢就喺度嘅點先，200零點，如果係咁樣落嚟就唔做啦，我唔做啦，上下都唔做住啦，等佢開定啲先。落嚟，佢可以衝落嚟，咁呢度有少少咁衝落嚟，咁做個頂又得。譬如佢做咗一個落嚟，跟住再做個 high 一 high，又破埋呢度啊，咁咧，我諗下，即係咁咪諗啊，咁樣我會好啲。因為咧，咁上嚟，因為唔係一陣間一上嚟踩一踩嚟到呢度，咁又唔知點。佢衝上去又得，突破上又得，唔突破上又得。所以不如破咗先諗，破咗做藍線先諗，或者落嚟綠線先諗，或者一陣間收喺藍線以下嘅我哋諗。啊，呢個藍線同藍線中間我就唔諗咯，應該咁樣諗，係啦。咁你話啊，衝落嚟，如果你嚟到呢度咧，向下
佢唔做啦，唔做俾我啦，哦，咁可能輸咗啦，咁啊可能到下一關，到呢度先再諗向上。如果呢度都輸埋咧，呢度都輸埋咧，佢就要咁開啦，咁我就會去做向下咯，就會做翻向下啦，打翻個底啊，打翻個橫行底呢啲位啊，打翻呢啲位啊，到時直衝。咁我睇下呢幾日點開啦，個部署就係咁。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呢個恒生指數，恒生指數都未到㗎，未到橫頂嘅，所以恒生指數有機會呢隻啊，呢隻都兩隻幾肥嘅，271、267都幾肥嘅牛仔，都預計佢會落嚟，落嚟爆上嚟，或者上嚟，咁一定係估向上為主嘅。因為始終食住呢段水啊嘛，呢個又係啦，要睇下少少先，所以就差唔多嘅啫。好，稍等一下，食住呢一段，不過落到嚟呢度就有啲唔係咁舒服咯，因為呢段嘅波段嘅量度已經係嚟到呢度，只能夠諗橫行康台市場咯，咁樣咯，早啲嘅睇678嗰度做先，附近咯。如果喺最低拉過嚟就附近咯，如果呢度拉咧就近啲咯。係啊，暫時個諗法就係咁樣啦。一陣間再開始再研究。